東京之旅第3集，東京塔上野穿越。Hello 大家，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到呢一個嘅東京鐵塔附近啦。嘿，大家唔知見唔見到我身後嘅咧就係東京鐵塔啦。咁我聽我爸講咧，好似呢一個位咧係一個嘅劇集嘅拍攝地嚟嘅，所以佢啱啱係影咗勁多相。今日咧本身咧諗住去食壽司大啦，但係我哋睇咗咧，佢係星期日唔開嘅。但係原來咧，佢仲有另一樣嘢叫做市場休日啦，就成個豐洲市場閂嘅日子。我哋完全唔知原來有樣咁樣嘅嘢啦，咁所以勁傷心咯。我哋去到嘅時候，發現原來佢竟然係冇開，咁所以變相到咧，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勁早就開始咗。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嘅東京鐵塔咧就移早咗啦，冇錯啦。咁我哋諗住去完東京鐵塔之後咧，就會去呢一個上野，同埋睇下有冇機會咧，就可以喺我哋嘅行程入邊咧，只不過更加入去。咁我哋而家就去咗睇呢一個櫻花啦。我哋啱啱經過咗，哇！俾大家睇下我哋身後嘅櫻花，哇，好靚啊！俾大家沉浸式體驗下呢一個嘅櫻花，好靚啊！我哋喺啱啱公園嗰度見到。哦，有啲地藏菩薩，全部都有戴帽，仲有唔同嘅花噶。3、2、1，你可以自己撳掣啦。嚟到上野公園呢，終於見到我哋心心念念嘅櫻花啦。因為上個禮拜落咗場大雪嘅關係呢，所以呢，佢啲櫻花呢就未完全開晒咯，就淨係開咗一小部分，但係都已經好開心啦。俾大家睇下，我哋啱啱搵到棵勁靚嘅櫻花樹，係咪好靚啊？係超級粉紅色噶。好，我哋而家繼續去搵下有冇上野其他櫻花樹，太開心啦！여러분，盛放嘅櫻花，哇！日本呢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地氈啦，擺喺櫻花樹下面，咁就俾啲人呢一路 picnic 啦，一路呢望住樹上面嘅櫻花。Hello 大家，咁我哋轉眼間呢，我哋就已經嚟到呢一個嘅穿越啦，冇錯。咁咧我哋今次穿越都係一個我哋臨時決定嘅近郊啦，咁所以見到大家見到我穿越嘅開場咧，就係已經到咗穿越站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同大家講下究竟點樣嚟穿越啦。咁其實嚟穿越就好簡單嘅啫。咁咧你哋可以去到池袋一個西出口嗰度啦，咁就會有個服務站嘅。咁佢咧好明顯嘅藍色嘅，咁佢就會喺呢度寫住咗有呢個嘅穿越周遊券啦。咁你可以喺嗰度咧去買2種套票嘅，一種咧就好似呢一個咁樣嘅燈籠形狀嘅呢一個咧，咁咧就係包由我哋嘅池袋去到穿越嘅火車飛啦，嘅列車飛啦，咁而仲有另一個咧就包埋穿越入邊嘅巴士飛嘅。因為我同我阿爸兩個都係一個好中意行路嘅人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前面嘅呢一個啦。咁穿越都係一個我哋比較 ad hoc 決定嚟嘅近郊啦。咁穿越距離東京嘅市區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啫，咁啊大約半個鐘度啦就已經到噶啦，即係比我哋琴日去鎌倉咧就更加近嘅。係啦，咁咧我哋今次嚟到穿越咧就嚟食咗一間穿越好出名嘅鰻魚老字號啦，咁就係呢一個名啦，冇錯。咁咧穿越咧好出名食鰻魚嘅，咁點解咧？咁因為後江戶時代咧，啲人就話咧，佢哋係唔可以食肉嘅，因為後江戶時代唔俾食肉啦，咁所以咧啲人咧就去咗食魚喎。咁而穿越咧係有好多條河同埋嘅，咁所以當中咧嘅鰻魚同埋鯉魚咧就尤其出名啊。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咁，因為佢好多條河啦，咁有好多鰻魚捉到上嚟啦，咁然之後咧，而穿越嘅鰻魚咧又特別肥喎，咁所以咧就令到咧穿越出名食鰻魚嘅呢一件事咧就越嚟越多人知道啊，冇錯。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都嚟咗穿越食鰻魚啦。咁其實咧我哋今次咧係有諗住去2間鰻魚鋪嘅，咁但係2間咧都好冇彩地冇啦。咁第一間咧想去嘅咧就係東屋啦，咁咧東屋好似係好出名嘅，咁但係咧佢就一定要打電話去 book 啦。咁由於我哋 ad hoc 決定嚟穿越咧，咁所以就食唔到啦。咁第2間我哋想試嘅咧就係呢一個嘅小川
小川谷啊。咁就我哋今次就去咗呢一間嘅百年老字號店啦，冇錯，咁都好吸引啦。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嗰個 menu 嘅。咁佢鰻魚嘅選擇咧都有3款係比較常見㗎啦，有4款嘅。有一款咧8000 yen 嘅咧，咁佢就係包埋刺身啦，同埋燒鰻魚內臟嘅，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唔係特別中意食鰻魚內臟啦，咁所以就冇揀到呢一個 option 啦。咁然之後有一個咧就係有3塊鰻魚嘅選擇啦，咁就係呢個嘅6700 yen。咁我哋今次咧就嗌咗2個 set 嘅，一個咧就係谷啦，咁一個就包2塊鰻魚啦，同埋下面嘅呢一個咁就係包埋個茶漬飯。眨下眼，佢個茶碗蒸就到咗啦，咁打開俾大家睇下，哇，勁香啊！呢一度咧勁震驚，我想講咧，我已經食咗一件鰻魚啦，但係咧佢個茶碗蒸入邊仲有第2件鰻魚噶，好豐富。本身我對呢個茶碗蒸冇乜期望，但係真係勁好食啊！咁俾大家睇下呢一個意式鰻魚飯有啲乜嘢啦。咁首先呢，紅色嘅呢一個呢，就係我茶漬飯嘅嗰個湯料嚟嘅，冇錯啦。咁然之後呢，另一個呢，就會有呢一個嘅麵豉湯，而最尾梗係唔少得我心心念念嘅鰻魚飯啦。唔好聽佢咁細碗啊，其實食落去真係好飽。咁呢一個就係我阿爸嗌嘅嗰碗鰻魚飯啦。咁佢總共就有2條嘅，勁肥美，勁口肉啊！好，咁我哋而家就準備食我哋嘅鰻魚飯啦，真係勁期待咯！鰻魚先。由於我啲咪唔知發生咗啲咩事，我去到剪片嘅時候先發現原來佢冇咗聲啊！咁所以咧就唯有後補翻我嘅食評俾大家啦。只能夠講嘅係呢一家嘅鰻魚飯真係非常之好食啊！我本身呢係有少少 struggle 食唔食呢間嘅，因為我網上面見有啲人嘅食評呢就話覺得佢嘅鰻魚飯燒得唔係好夠耐，冇嗰種焦香嘅感覺。咁但係呢，我嗰日去食嘅時候呢，又完全唔覺呢一條個問題喎。咁我覺得佢燒得好好啦，咁同埋呢嗰個鰻魚都好腍，而佢腍得嚟呢唔係嗰種好梅嘅感覺嚟嘅，而且咧佢個鰻魚係非常之入味啦。咁因為咧我哋整鰻魚嘅時候咧，通常我哋都係先蒸後燒，咁啊蒸完之後就一層一層鰻魚汁咁樣搽上去啦。咁日本嘅呢一間嘅鰻魚咧，我覺得佢最好嘅特徵就係佢唔係好多汁，即係平時咧可能食鰻魚嘅時候咧，好中意喺上面淋一陣汁噶嘛。咁呢個咧就冇嘅，咁所以反而就係佢成條鰻魚本身嘅味道就已經好足。攞嚟送飯嘅時候係完全一流，超好食啊！咁而我最中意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呢一個鰻魚意食入邊咧，咁佢係有一個嘅特徵嘅，咁咧就係佢裏面有啲紫蘇葉噶啦。咁我本身其實係唔食紫蘇葉嘅，不過我男朋友就好中意食紫蘇葉啦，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對紫蘇葉嘅接受度提高咗好多。而我想講，佢呢個加紫蘇葉係勁好咯，因為佢會解咗鰻魚嘅漏嘅感覺啦，令到你食落去嘅時候咧就唔會覺得好 heavy，同埋咧你食落去有種淡淡嘅清香感啦。我覺得超級好食啊！同埋如果係 for 女仔嘅話咧，好似我咁樣嗌呢一個意食咧，我覺得係完全夠食夠飽，同埋我自己就覺得佢食落去就會比起可能食好似我爸咁樣一個盒裝嘅咧，我就覺得嚟得舒服咯。冇錯，極度推薦大家一定要嚟試食啊！今次係暫時我食過鰻飯之中係最好食嘅一間。如果大家之後嚟東京旅行嘅話咧，然之後你又想嚟穿越嘅話咧，都幾推薦大家一定要試下穿越嘅鰻魚飯啦。咁又或者如果大家食到我哋頭先講嘅另外2間，即係小川谷啊，又或者東屋嘅話咧，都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咧，究竟佢係咪咁好食啦？因為今次食唔到有少少遺憾，咁可能下次嚟東京嘅話咧，再嚟穿越嘅時候就再挑戰下佢哋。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熊野神社，咁我就係跟住呢一張紙咁樣行嘅。呢度咧有好多呢啲咁樣嘅開運符可以俾你抽咯，哦，勁得意啊！去完頭先嗰個
紅野神社咧就嚟咗呢一個嘅年輕寺啦，俾大家睇下喺大風嘅時候，啲錦鯉係隨風飄揚啊，好正啊！咁我哋就而家嚟咗呢一間河月抹茶嗰度飲啦，咁佢就從龜屋做聯成嘅，咁我哋咧就揀咗呢一個嘅 matcha latte，咁佢咧就手動 ，hello， 係啦，咁佢就手動咁樣幫我哋整緊啦，咁然之後就會將佢咧再倒入呢一個冰嗰度，我覺得好正啊！佢用好大粒嘅呢一個冰，而唔係用碎冰，咁樣嘅話咧，啲冰就唔會太快咁去溝淡咗佢嘅味啦。大家平時喺屋企都可以試下用呢一種嘅沖合壺，我覺得主要唔係溝粉咯，好似好正咁喎。好，唔該晒 ，OK， 我哋就完成啦。依家都 ，Hello， 咁我哋啱啱咧就買咗呢一個嘅抹茶啊，我哋就試下呢個拉提啦。我覺得綠茶味幾濃，同埋咧，因為我哋冇同佢講到酒甜啦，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少少甜嘅，但係俾人嘅感覺好 fresh 咯。綠茶咧都唔係好苦，同埋咧，我覺得以500 yen 嚟講咧，真係超級抵。Hello，你我都試下先。哇！今日又熱啦，我哋飲咗啲一杯凍飲品咧，好舒服。我覺得係幾好飲嘅，不過我略嫌甜有少少，同埋我覺得係綠茶味未夠濃，同埋可能因為佢奶咧，佢唔係用口奶啊，咁所以咧佢飲落去嘅 matcha latte 就係比較 light 嗰種鹽啊，好濃咗嗰種。而家咧我哋就排隊諗住試呢一間川渝好出名嘅布丁。咁咧我爸就揀咗呢一個嘅抹茶口味。你試咗第一啖先好冇？好啊。好食。我爸嘅 comment 就係好食。好啊！呢個抹茶個味道唔係好濃。我覺得佢抹茶可以再濃啲咯，學你話齋。佢比較淡啲嘅抹茶，但係佢嘅牛奶係好 rich， 係佢牛乳嗰種咯。Hello， 咁我哋而家就試下食呢一個啦。咁我今次揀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sweet potato 嘅味，因為咧我自己就聽啲人講話，川渝好似好出名食番薯啦，會經綿密。我覺得番薯味好食過抹茶味。啲番薯味咧，佢嗰種感覺就係佢冇抹茶咁甜啊。可能佢落時啲糖咧，佢都冇咁甜，同埋咧反而條個奶味咧，未至於話去到好出。而我覺得個番薯味係幾出噶喎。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咁呢一度咧，呢條街咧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啦，咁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嘢飲啊、小店嘅。咁就喺一條咁樣嘅藏族街道。大家嚟到川渝咧，都可以喺度行下食下。呢條街咧都好多人着住日本和服咁樣去行，亦都因為咁樣咧，令到佢有呢個小歌舞之稱。成條街都好多嘢食，好多嘢睇啊！我最中意睇玉屋啦，我忍唔住啦。呢啲藏族屋真係隨便影都好吸引。呢一度咧仲有得俾你畫你自己嘅搭模，幫佢設計添啊！中意買嘢嘅女士們，呢一間店，大家入到嚟一定係會瘋狂啦！好多嘢揀，連水晶手鏈嘅選擇都好多，好吸引啊！呢度仲有啲係佢哋手製嘅珠，每一個都畫得好靚啊！呢條街咧，我同我爸啱啱喺度慨嘆緊啦。佢咧其實今日平日啦，好多人啦。但係其實佢係勁古色古香咯，呢條街係同平時大家去東京嚇好唔同啦，變得同我琴日去嘅鎌倉係非常之唔同。我覺得佢係有嗰種舊日本係啦，江戶時代嗰種嘅感覺啊！哇！如果咧大家嚟呢一度有時間咧，真係可以喺度考慮下着翻套和服啦，然之後咧就喺度慢慢行。呢條街我真係〜高度推薦，勁舒服嘅選擇啊！Hello 大家，咁我哋咧就喺度呢一條嘅
叫做咩街咧？應該係月際倉會館嗰條街度行啦。呢條街咧真係勁好行啦，佢有勁多唔同嘅鋪頭。佢有好啲咧係日本嘅木製鋪頭啦，有啲係日本工藝嘅鋪頭。好似頭先我哋去咗間係木雕店，而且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啦。基本上咧，你每行到一笪地方咧，你就會見到有啲嘅甜品。喺我後面咧，仲有呢個龍貓共和國啊！佢嗰種感覺係同你喺東京啊、大阪啊，甚至乎係我琴日去鎌倉，即係我去呢啲近郊咧，都好唔同咯。整體個感覺，我覺得佢係有佢繁華嘅地方，就係好多唔同嘅商店啦。但係咧，我覺得佢係保持到成條街道總體咧喺舊江戶時代嘅感覺啊！唔怪之好多人都話咧，嚟到呢一個東京咧，如果有半日嘅時間或者一日嘅時間咧，都可以考慮下嚟呢一個嘅穿越。俾大家睇下呢個位，好適合打卡啊！經過嘅時候見到幾多人拎住個切卡哇嘅袋。原來呢一度穿越咧係有切卡哇嘅本鋪店噶，好多人都喺度排隊入去買呢一個切卡哇，我覺得好可愛啊！係有番薯頭嘅切卡哇。呢度咧成條咧都係賣好多日本嘅小食咯，我覺得幾靚喎。我哋本身咧喺地圖上面見到咧，我哋冇 plan 住嚟啦。呢度係叫做果子屋橫丁。本身咧我哋以為係普通一條街道定係一間鋪頭咁樣啦，但係估唔到咧佢有咁多日本嘅特色嘢食咯。佢有嗰啲日本特色小食啊，頭先我哋見到。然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呢啲咁樣嘅 crepe 食 crepe 嘅店啦，然之後又會有呢啲咁樣嘅食泡芙嘅店啦，同埋咧，因為佢呢度嘅裝修咧好古色古香啦，所以咧其實真係有勁多人喺度影和服相咯。我覺得如果喺度影和服咧，我覺得佢未必好似我哋上次去淺草咧，我係揀咗黃，我記得揀黃定粉紅色咁樣嘅黃色嘅和服啦。但我覺得嚟到呢一度咧，我都支持大家揀啲係復古啲色系嘅。如果我下次再嚟嘅話咧，我諗我都會高機率喺呢一度着和服，因為我覺得佢成條街都勁好影，同埋係一啲都唔商業。唔好話一啲都唔商業化，但係佢裝修得好有佢自己嘅味道咯。而家就一路繼續向前行啦，準備去呢個嘅穿越嘅冰川神社。穿越嘅冰川神社冇錯，咁咧就諗住咧去釣呢一度好出名嘅呢一個釣魚啦，呢條鮮色啲嘅粉鯽魚啦，我就諗住揀呢條。Great， 係啦，咁你釣完之後咧，你就可以拎佢出嚟啦，然之後就睇下咧你嘅。佢俾你嘅諗法係咩啊？咁我係小家，冇錯。咁然之後咧，我除咗呢個之外咧，我都仲想釣下呢一個啦，呢度嘅特色之一，穿越嘅特色啦。咁所以咧就諗住釣下佢啦。咁咧佢咧就係好似餐嘢咁樣嘅，咁我哋就可以畫下咁樣啦。我哋就好似耕田咁樣去揀一個自己想要嘅。好，俾我邊個？好，咁咧我就釣咗呢一個係呢一個嘅穿越神社嘅一個小幸運槍啦。我覺得大家如果嚟嘅話都可以呢一個粉紅色嘅鯉魚，同埋呢一個我覺得係好特色嘅，因為係穿越最出名嘅就係食呢個番薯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咧都好特別。咁如果大家嚟嘅就可以試下啦。Hello 大家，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一條好出名嘅冰川河。其實冰川河嗰度啦，咁咧其實就喺頭先嘅冰川神社嗰度行出嚟咧，大約5分鐘到就會見到噶啦。咁咧呢一條河咧，佢係好出名嘅，尤其是咧喺櫻花季啦，因為大家見到咧呢條河嘅沿岸兩邊咧都開滿咗櫻花樹，咁所以咧如果你嗰陣時嚟嘅時候撞正咧櫻花盛開嘅話咧，佢個樣一定係超靚嘅。因為上個禮拜咧，我哋呢一個嘅東京落咗場大雪啦，咁所以就令到咧今年嘅櫻花季咧就推遲咗少少。不過咧
大家都會見到啦。佢雖然咧就未開晒啦，咁但係有啲位咧都仲係隱約見到啲櫻花嘅。呢一度最吸引嘅地方咧，就係後面呢條河咧，係真係可以搭船噶。如果咧平時好似係去到櫻花盛開嗰段期咧，佢好似係有得俾你搭船啦，咁就可以搭住條船穿過呢一個櫻花林。我諗起都覺得好吸引啊！真係，俾大家睇下，係有啲櫻花嘅，雖然唔多。我爸已經勁開心、勁興奮咁樣喺度影櫻花咧，係啊，我覺得幾推薦大家嚟呢個穿越，尤其是如果你真係賴到啱啱好櫻花季嚟咧，我覺得一定要試下搭嗰架船咯。我覺得一定勁靚，佢係勁多樹咯。各位，大家睇下，喺我哋啱啱準備走嘅時候，望過對面，發現原來櫻花已經開咗啦。睇下見唔見到啊？好靚啊！嚟到我哋最尾一個景點啦，喜多院。呢一度就係其中一座喜多院嘅別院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喜多院啦，呢度有勁多棵櫻花樹啊！我可以想象到呢，如果我哋嚟穿越係撞正櫻花盛開嘅時候呢，一定好靚啊！去完喜多院之後呢，我哋就返咗池袋食晚餐啦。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鍾意條片記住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啊！我哋下條片見，拜拜。